歡迎大家收睇小伙子頻道。Bitcoin 已經做緊36,000蚊噶啦，究竟會唔會再上咧？點睇短中長期嘅睇法，同埋有啲咩 Altcoin 好介紹啊？點解買 Altcoin 咧？咁今條片咧都同大家一個下晝嘅閒聊啦。錄影時間就係2023年11月9日晏晝嘅12:30。Bitcoin 仲有36,500嘅。咁啊呢條片咧分開咧6個部分嘅。小伙子有時零嘅呢度，因為我有時打打下咧打少咗個，咁我喺前面嘥個零。咁即係6個部分啦。第一部分咧就講講啦，喂小伙子，哇升咁多嚇，係咪 Bitcoin ETF 就嚟到啦？其實一陣間我再講啦，其實都有唔少好消息出現緊嘅。咁但係當中亦都有啲唔好嘅消息咧，都即將出現嘅。咁亦都會喺度同大家分享啦。咁第二部分咧就講，哇小伙子有啲咩圖表咧？證明緊而家可能脱離緊呢個熊市都未定喎。咁啊亦都即係。睇完之後發覺哇 ，miss 咗好多唔少機會喎，咁一陣間同大家睇下，究竟我哋而家去到邊個部分啦？咁第二至五或者叫做三至六嘅部分咧，就是、會員部分啦。咁啊就分享短中長期 Bitcoin 嘅睇法啦，同埋咧近排都介紹咗唔少嘅山寨幣嘅，都係嗰句説話啦，山寨幣咧大家都知係什麼東西噶啦，又好又唔好啦。咁啊爆升嘅時候可以爆好多倍啦，跌嘅時候咧亦都跌到去好慘嘅，咁所以。最注意風險啦，不過近排介紹嗰啲山寨幣咧，都未有時間俾人入貨之後咧，已經大爆升。咁啊，當中最勁嗰只就 KAS。咁啊，事不宜遲啦，咁就來啦。咁啊 ，Bitcoin 升咧，呢個都即係升升跌跌都時常會發生噶啦。咁但係近排點解脱離咗嗰個市況啊？即係美股又好，港股又好，世界所有股票、所有資產咧都不停去貶值或者橫盤嘅時候 ，Bitcoin 咧或者虛擬資產咧不停爆升嘅，其中幾個原因究竟係啲乜咧？咁啊，原因都即係多過嗰句啦。我講出嚟嘅原因就未必真係嗰個原因嘅，亦都冇人驗證到嘅嗰一樣嘢嘅。咁啊，只係講個感覺同埋嗰個經驗啦，究竟係覺得關唔關事嘅？咁如果你覺得關咪關啦，咁呢個就唔好太天真，覺得一個單一嘅原因就會影響到某個幣價嘅。咁但係都有一啲實質嘅影響嘅，即係真係有新資金流入都未定嘅一啲機會嘅。咁事不宜遲，咁就浪啦。咁唔使講啦，三個利好因素咧，即刻睇睇啦。第一件事啊 ，Bitcoin ETF 咧已經好大機會咧批噶啦，亦都咧有啲新聞暗示緊咧，係會一個叫做潛在釋法，好似擠牙膏咁樣咧，令到大家咧慢慢接受呢件事嘅。如果突然之間話聽日批呢個 Bitcoin ETF 咧，我相信個價格咧即時會飆升到可能40,000蚊以上嘅。阿小伙子點解啊？這個 ETF 好多地方都有噶啦，美國加拿大又有，歐洲又有啊，或者南美洲啊，甚至香港都好似有相類似嘅 product 嘅。點解而家好似美國批係特別去即係重視咧？都十分之簡單啦，因為全球嘅最大嘅金融機構啦，或者最多嘅資金量一定係美國噶啦。咁如果佢批咗嘅話咧？幾件事會出現嘅，就係當中有10檔嘅以上嘅 Bitcoin ETF 嘅現貨基金咧，一定要即刻入貨啦，因為咧你有現貨咧，你先可以發行股份嘅，發行股份咧先可以俾買啦。咁即係話啊，每間買當啦，每間買10,000粒嘅話咧，嗰度都100,000粒 Bitcoin 噶啦。咁所以即時會有個購買量啦，亦都啦。第二樣嘢咧就係嗰、那個即係好多大公司啊，或者普通散户其實好多方法買噶嘛。有啲啊，小伙子呢樣嘢又唔係啲乜新鮮事 ，GBTC 都得啦。咁其實咧，呢個針對咧係一啲機構投資者，即係機構投資者要投資啲 Bitcoin 其實係極之複雜嘅，即係究竟會唔會牽涉嗰個黑錢問題啦，亦都會唔會牽涉稅務問題啊嘛，咁啊都係好多顧慮喺裡面嘅。咁但係變做基金咧，如果由基金管理嘅話咧，其實當係一隻股票咁買咧，公司相對嚟講咧嗰個叫做風險啊，同埋一個向股東交代或者向基金嗰個人交代都會容易啲啦。咁即係簡單嚟講咧。一句説話啦，唉，小伙子講咁多，即係話多，即係有一個潛在嘅資金流入嘅去向啦。咁甚至乎有啲人會講緊呢個叫做美國嗰、那個可能退休基金都買少少1%嚟對沖一下，抗通脹都未定嘅。咁啊呢個咧都有可能嘅。咁所以 Bitcoin ETF 咧批咧亦都係一個即係實質嘅資金流入嘅一個原因嚟嘅。咁另外啦，停加息咧呢度好少人講，大家知唔知道停加息嘅機會有幾大？咁啊即刻望望呢個好準嘅，每次咧撳翻呢個咁嘅。圖表咧其實都有一定嘅預示作用，可能有90%中，我睇親呢個表咧中嘅機會都極大嘅，咁啊即刻睇睇啦。咁呢個咧圖咧亦都講緊咧，而家個利息咧係講緊2.25至5.5之間喎。咁啊今個月咧係11月，下個月12月13號咧就會議息。
keep 住呢個525嘅機會咧係九成噶。咁如此類推一路撳落去咧，你就大概會估到咧加息嘅預期咧極之係少啦，最大機會可能得10%啦。一路撳落去，咁大家見到啦，越嚟越少啦。下年五月開始有機會，大部分機會減息添，咁啊一半機會減息噶啦。咁六月咧減息嘅機會咧已經超過一半以上噶啦。咁呢個表會隨住嗰個 CPI 數據啦、經濟數據而改變嘅，或者失業率而改變嘅。咁但係咧，起碼見到今時今刻咧減息嘅機會咧已經達到去即係我講緊可能九成以上咧係停加息啦，甚至乎下年會減息噶啦。這個要睇翻嗰個數據啦。咁我會喺個Patreon度再同大家分析啦，或者分享嗰個叫 CPI 嘅數據啦。CPI 數據咧近排做緊3.6嘅都係，咁啊希望咧。過幾天咧，過咗五天之後咧，11月14日咧就會公布呢個數值。咁啊，見到咧嗰、那個通脹數據咧都有啲黏度啊，黏度即係簡單嚟講就比較難落嘅。咁啊，原因都有好多原因啦，包括係俄烏戰爭啦，或者啲油價咧都相對高企嘅。咁所以咧嚇、啊，但係咧隨住嗰個經濟放緩咧，亦都好多企業啊，或者好多嘅即係嗰個通脹咧，亦都抑壓到落嚟，都未頂嘅。咁所以咧短時間之內咧，嗰個 CPI 唔高噶啦，咁加息機會咧亦都相對細噶啦，咁啊，即係簡單嚟講咧，加息嘅咧機會咧亦都係減低咗好多啦。咁再繼續睇，喂，點解咁樣無啦啦？等啦，錄到啦，有冇錄到？有時咧錄到會冇錄，我火滾又錄多次。今日小波之後，咁利好嚟講咧，除咗停加息同停加息意思就即係簡單嚟講咧，即係嗰個黑洞啊！你當美金就是黑洞啦，佢一加息咧就將世界所有資產就吸落去，因為你都即零風險都有五厘息嘅話，咁對 Bitcoin 或者好多 crypto 咧冇收息，甚至乎係即好多嘅公司或者個人咧都未必去抌錢落去投資或者咩咧，咁對 Bitcoin 個資產嘅價格咧會有所影響到嘅，即 Bitcoin 冇息噶嘛，好似金一樣，咁所以金咁係近排都有升牛市都，咁所以大概咧唔加息咧。就是對那個市場有一個叫做開始鬆綁的政策都出場，可能咁可能救翻經濟啦，開始引翻錢都未定啦，前奏啦可能一個咁哈頂機會咧係99.9%。點解小伙子要加 percentage 落去呢？哈哈，呢個就是聰明的做法，就係、是、一陣就當我講曬先。咁哈頂唔使講啦，咁哈頂小伙子哈頂咁又點啫？咁如果大家一陣會再詳細少少嘅，不過我而家都可以講講睇睇呢個圖。咁呢個咧就係、是、叫 crypto coin 嘅嚇東西啦。咁啊，一個唔係東西，一個網民啦。咁佢咧就專門研究咧 Bitcoin 同 Halving 或者好多週期嘅研究。咁一陣會詳細多講啦。總之 Halving 前後咧，呢個睇好似有啲複雜。呢個會喺嗰個中期同埋即係呢個部分，即係呢個長中短期嘅時候再講詳細少少嘅。總之咧，我都畫咗個圖喺呢度俾大家望望。噔噔，自己聰明人食聰明豆。喂，縮細少少。自己望望紅色線，這個紅色線就是 Halving， 即是 Bitcoin 產量減半的時刻，你們自己望望就是這麼多港元、啊、有少少觀察力都見到吧，一見到紅色線之後呢就不停爆升了，但是世事無絕對啦， 你自己覺得究竟 make sense 這件事。那畫那邊 Halving 之後呢、那個、世界是完全不同的了，那就是說 Halving 前的時間會怎樣、啊、大家望望 Halving 前這個時間呢，2016年呢前呢個位置就急升嘅，咁但係2020年咧呢個位置有 Covid 咧，就話有一個黑天鵝事件嘅。咁如果撇除黑天鵝事件咧，其實都係橫盤啦，咁都係一個收集期嘅，都係一個偏向上升嘅格局嚟嘅。咁所以咧，聰明人咧就早啲啦去買入啦，咁就可以博到一個相對大啲嘅利潤啦。咁小伙子，喂，就係講好啊，咪一定而家 all in 進入咧。咁當然呢個世界衡量各方面啲嘢啦，即係好似你睇某件事，即係好似幾年前，我睇 Bitcoin 可能成功機會係六七成嘅，咁啊一般人嚟講咧，睇成功機會係一兩成嘅，咁你咪有得賺嗰、那個，即係你嗰個叫做認知差或者叫資訊差啦。咁對我嚟講咧，戰爭嘅機會咧，亦都有機會升級啦，大家都知道。咁啊，股災嘅機會咧，我之前嘅影片都講過噶啦，喺呢個大選年咧，由2000年開始。2004、2008、2012、2016、2020全部都有股災的，大家有沒有印象？除了一年好像2024沒有之外，全部都有股災。我講的美股啦，即是不知道會不會這個這樣的狀況會繼續延續下去。簡單來說，一股災 Bitcoin 都不會很厲害的，大家要注意。
咁失業率咧，亦都係一個極度大嘅指標。而家失業率咧係做緊咧三點二點幾，好似美國做緊二點幾，香港做緊美國做緊三點幾，香港做緊二點幾嘅，有歷史以嚟最低嘅失業率㗎啦。咁啊，小哥子咁有啲咩睇法啊？咁即係話低無可低，一定會升㗎啦。即係呢個失業率有冇見到啊？咁一升嘅時候咧，就會影響到嗰、那個嘅失業率咧，係一個終極最後入市嘅指標。如果失業率急升咧，係入市嘅期間，你見到？呢、這個時間入市啦，同埋呢個時入市咧都賺大錢噶，咁所以咧，係咪最好嘅時機咧？而家就未必嘅。咁但係隨住呢個時代咧，每個時刻都唔同啊嘛。即係以前講緊係真係冇嘢做，真係揾唔到錢嘅。咁但係而家咧係因為後生仔唔願做嘢啦，同埋人口越嚟越少咧，所以失業率低咧嚇、啊、都唔知係咪一個嚇、啊，即係每個時代都唔同嘅跡象。咁但係總之。小伙子為什麼要寫八分比呢？聰明人就是這個，即是相對好一點的做法，就是有些事一定發生的，你這些事九成發生的事，對比起五六成發生的事，那你，加多一句，債息倒掛都影響那個，即是到股災的機會都大的，那就是說，如果有些事一定發生，還有一些事半信半疑之下呢，咁啊，可能市場咧已經係有效嘅話咧，可能已經反映咗啦。但係對俄羅斯係冇效嘅，因為咧，即係暫時講覺得喺 crypto 世界仍然好新啦，都係我見到好多 Facebook 或者好多見到一啲 crypto 嘅新聞啊，或者講座咧，或者咩咧資訊咧，都話呃人。咁我覺得仍然都係唔知咯，好多市民啊或者人咧都唔知咩叫做 Bitcoin 或者佢背後嘅理念啦，同埋。即係有啲咩 cycle 啊，有啲咩原因令到 Bitcoin 升咧？咁佢都呃人嘅話，咁即係話呢個機會咧係相對大嘅。咁但係多人玩嘅時候咧，嗰、那個機會就相對少噶啦。咁即係三大利淡咧就未必發生。咁呢啲就一定發生嘅話，咁點解唔搏一搏咧？咁對我嚟講就係呢個諗法啦。咁啊，呢個咧就係、是、哇講長咗少少。咁啊，第二部分啦，啊，究竟小伙子啊，而家嗰個啊，小伙子咁即係話而家都唔錯啦。咁而家應該去到邊個階段啊？應唔應入貨啊？點點點啦，咁啊睇一啲十大圖表啦。其實呢個網咧真係好好，乜鬼都綜合曬嘅。咁我哋揀嚟睇啦，冇。咁啊 ，Bitcoin Dominance。咁 Bitcoin Dominance 攞嚟做咩咧？攞嚟就睇下個市場熱度嘅。如果 Bitcoin 佔比高咧，可能個市場熱度就比較低啲嘅。如果你 Altcoin 嘅佔比高咧，咁啊市場熱度相對大嘅。咁亦都可以睇翻咧，每次唔同嘅 Halving 前後咧，嗰、那個 Bitcoin Dominance 咧都有唔同嘅改變嘅。咁啊原來咧 Bitcoin。這個 Halving 前 Bitcoin 半即是 Halving 前半年至一年左右呢就 Bitcoin 就是佔優的，因為說可能兩件事啦，始終熊市啦，即是 Halving 前一年是熊市，超級熊市來的，再加上 Bitcoin 的聚市啦，有那個 Halving 啦，再加 Bitcoin ETF 再加減息呢，這個幾重的爆炸力呢就影響到那個爆升的機會。但是 Bitcoin Halving 之後呢就有你這個，大家有沒有印象考測驗 Bitcoin Halving 的時間幾時？2016年7月嘅，我記得好似咁啊，見到咧嗰、那個嚇、啊、dominance 急跌嘅啦。之後咧亦都見到2020年5月啊，即係呢個一路持續下跌嘅。咁要做啲咩咧？哈哈哈！咁啊唔講住啦，去到最尾部分先再講啦。另外啦，就係咧睇下唔同嘅圖表啦，咁啊彩虹圖啦，咁係呢個尾二嗰格藍色上緊去尾最尾嗰格，雖然講尾二嗰格噶啦，咁啊之前嘅。一路嘅 keep 住嗰個動力咧，已經慢慢去到上升嘅階段啦。泡沫指數啊，冇泡沫可言噶啦，即係負數嚟噶，好似都係。咁啊，睇下翻嗰個2021年嘅12月啦，2017年嘅12月，同埋2021年嘅4月同埋11月咧，都係一個超高峰嘅。咁啊，其他時間咧，如果有負數咧，都係好嘅入市機會嚟嘅。咁而家咧，都相信尚算早嘅。另外啦，這個叫做 Pi 循環頂部。指示圖咁啊，見到兩條平均線啦，咁啊而家咧就喺紅色線左右嘅。咁如果你插高過呢個紅色線咧，就可能準備定下一次掂綠色線嘅機會。咁啊呢度咧都約略望一望啦 ，stock to flow model 啦，開始去翻呢個中軸啦。如果係翻中軸嘅話咧，係50,000左右嘅。咁啊，如果下次大牛市咧，嗱呢個有少少誇張，我個人認為下次大牛市咧，如果隨住嗰個 Bitcoin 嘅升幅的百分比越來越低之下，我相信下次可能12,000至15,000左右就差不多了，即可能這個圖越來越錯錯地了，其實都
今日呢個普爾倍數啦，掘礦出嚟究竟係咪有盈利咧？個綠色就係礦工蝕錢嘅時間，就應該最入貨嘅時間嚟嘅。Bitcoin 你做緊萬六蚊嘅時候咧，就係所有礦工蝕錢嘅時間。而家咧已經脱離咗最底賣嘅時間。之前講過好多好多次咧，普爾倍數係超級緊要嘅指標嚟嘅，每次嘅掂到綠色線入買咧都賺㗎。咁所以咧唔好睇少，亦都建立緊自信同建立嗰個嘅經驗咧，都喺曬度嘅。我等等，好。無啦啦撳嚟睇睇，咁繼續啦，整緊課程㗎啦，其實都即係幫大家去即係了解翻成件事發生。而家仍然好早啦，所以唔使太擔心。今日繼續睇翻頭先嗰個圖表啦，都差唔多睇曬啦。二百天平均線，等等啦，都係貼住個紅色線啦，咁啊都係二百天平均線，都係一個好好嘅指標嚟嘅。咁啊見親呢個紅色線掂到咧，都係一個平均買入的好時間嚟嘅，圖頂指數咁啊，而家咧嗰個綠色位置咧都漸漸消去噶啦，咁啊喺個中軸嘅時間啦，咁啊未係最底買噶啦，咁可能未必會再見到噶啦，差唔多啦，咁啊今條片咧都去到呢度啦，咁啊我繼續會再講啦，小波師今日唔好講咁多啦，而家入唔入嚇？短期嚟講點睇？中期應該睇啲咩圖？同埋長期嚟講咧點睇咧？同埋最近要睇 Altcoin 嘅話，睇邊幾隻啦？咁啊近排介紹嗰幾隻幣咧都有唔錯嘅表現，咁啊。越過去越近呢個哈弗越要睇噶啦，咁啊，如果想睇多啲，想支持小伙子咧，歡迎大家訂閱小伙子 Patreon 噶啦，咁啊，當然會睇嗱喺度立一立啦，大概會見到裡面啲咩內容啦，介紹新幣啦，呢啲都係 Patreon 會員獨家，甚至乎咧啊，要優先強調獨家影片嚟嘅，咁自己望望有曬唔同嘅資訊，咁但係呢啲過去咗啦，咁如果想睇最新嘅咧，歡迎大家訂閱啦 ，KAS 咧日日升到冇停。咁啊，亦都裏面有詳細嘅分析同埋有快啲嘅資訊流通嘅。咁如果想睇更多，其實呢個表即係我嗰次啊，呢個表係試睇未，我已經列曬落嚟噶啦。Overall 同埋呢個 name 嗰個 Altcoin 咧都喺曬度。究竟幾多分啊？究竟呢個幣應唔應該買啊？呢只幣咧我睇過麻麻地，呢只落到 C 級噶啦。咁啊，亦都會全而家裏面有好多嘅，有可能大概有八隻幣咧喺個表裏面咧已經見到噶啦。咁大概就係咁啦。咁今年邊咁多咧？訂 like 同 share 啦！如果你想睇多啲，都係嗰句啦嚇，支持小伙子啦。咁同埋我哋平時嗰個 IG 同埋 YouTube 咧，同埋嗰個 Patreon 咧，都會 update 一啲圖嘅，大家可以望望啦。咁啊，今條片差唔多啦，繼續會員可以繼續睇落去嘅，下條片再見，拜。